冇錯啦，我依家就喺珠海嘅倫敦大橋，隔離就係珠海嘅富人區。依家帶大家睇一套豪宅大平層，走上車，歡迎老細，呢邊就係你屋企啦。入門嘅呢個位置呢，就係餐廳嘅位置啦。嗰邊仲幫你做咗個吧台，上邊仲可以放你中意飲嘅酒啦。呢邊就係廚房，咁到時候交樓呢，3件套同埋呢個焗爐啊，都係交樓標準送俾你嘅。咁我哋呢個客廳嘅開間係有4.2米嘅。如果你覺得唔夠大嘅話，都可以 book 咗呢間書房，咁就闊大咗成個廳啦。入嚟睇下休息區嘅空間先。呢邊就係剛收翻嚟嘅洗手間啦，都做到好似5星級嘅標準嘅喎。呢邊就係兒童房啦。咁呢個呢，就係客房。咁我哋呢個單位呢，步行到華發商都係只需要3分鐘㗎，非常之方便。咁啊，去到我啱啱踩單車嘅地方呢，咁啊步行過去亦都係3分鐘就可以去到啦。晚黑去到嗰邊散步都非常之舒服㗎。如果對呢個單位有興趣嘅話呢，可以直接聯繫蘇傑睇樓啦。